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八度空間啊！咁啱啱就講咗伊麗莎白嘅勵志人生同埋點樣可以喺啲 AI 世界生存啊！咁喺最後呢個伊麗莎白嘅訪談裏邊呢，都有講下呢個喺美國嘅離婚裏邊最常見嘅五大原因嘅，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。正所謂大家結婚嗰日係唔想離婚噶嘛，冇人為咗離婚而結婚噶嘛，所以結得婚係唔想離婚，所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五大原因，而大家共勉之啊！即係大家去思考一下，或者可能有啲小問題可能可以解決嘅咁樣啦。咁首先五大原因嘅離婚原因之中，最常見嘅理由咧，第一個理由就係溝通嘅問題啊。因為好多離婚嘅原因咧，就原來來自呢個溝通不良啊。咁大家即係有啲拗撬啊，即係譬如呢個仔點教啊，生活嗰個牙刷做咩擺嗰邊啊，件衫做咩放呢邊啊，啲財務管理即係啲錢做咩要入你個 saving 唔入我 saving 啊咁樣，大家好多嘢都溝通唔到嘅。咁有時溝通就係一件難事啦，咁啊，而且由長年累月嘅溝通嘅失敗咁樣就嚟到好多摩擦，咁就最後就導致離婚。所以為咗避免呢個溝通問題出現呢，即係大家即係一係就多啲溝通啦，一係咧就其實大家唔使咁執着嘅。即係最近我識咗啲朋友啦，咁佢哋好多以前有嗌交咁樣，但係最近就冇乜嘢嘅。咁我發覺咧，即係佢哋嘅嗌交嘅來源咧，即係大家個溝通咧，原來聽錯嘢，即係好簡單咁樣。你攞個杯俾我，跟住然後對方就可能攞咗個橙俾佢咁啊，即係好平時就以前佢哋就嗌交，叫你攞個杯做咩攞個橙俾我啊咁樣。跟住後尾而家佢哋就話，咁我叫佢攞個杯，佢攞咗個橙，咁我相信。佢因為佢聽嘅時候真係聽到要個杯嘅，咁但係佢攞咗個橙俾我都唔係有心噶嘛，咁咪算咯，冇乜所謂啦。咁亦都無謂拗頭先我講嗰個，究竟係我叫你攞個杯，或者你叫我攞個橙，你聽錯我講錯，無謂拗呢啲啦，冇乜所謂噶，咁咪再攞過咯。咁佢攞唔到咪自己攞咯。咁係啊，為咗走長遠嘅路，其實真係要咁樣噶。咁溝通嘅問題即係可以解決嘅就解決咁樣啦，係咪？咁啊。離婚五大原因之二就係呢個感情疏遠啊，愛情消失了啦，即係呢個長期嘅即係缺乏咗呢個親密同埋呢個情感咧，就會慢慢走向離婚。好多日有啲即係阿伊麗莎白有講啦，好多夫妻咧有時唔係一啲大事而離婚啊，而係因為慢慢感情慢慢流失，而慢慢大家變成咗陌生人咁樣樣啊，即係。有時大家睇到身邊嘅人，或者可能都聽過啲個案，就係話等身邊即係等啲仔女大咗之後就離婚啊咁樣樣啦，即係因為即係大家都相處冇乜火花啦咁樣，咁其實就冇乜火花就簡單啦，大家揾啲嘢搞下，唔好怕醜。即係揾啲火花咁樣，即係輕則就大家可以即係一齊睇下電視啊，拖下手仔，卿卿我我咁樣。即係重則就唔知啦。咁但係大家揾啲火花搞下，就千祈就唔好等件事丟淡咁。唯一就係咁講啦。咁第三個主要大嘅原因咧，就係呢個財務爭議啊，即係財務，即係講到錢啊，真係即係老豆都冇面俾啊，係咪好多人都係咁啦？即係有時大家使錢習慣唔同啊，或大家收入啊，或者收埋啲私己錢啊咁樣，即係好多時因為錢而即係因財失義啊，咁就即係好多唔信任或者爭執都係錢相關，就嚟成為呢個離婚嘅推手咁樣話啦。咁即係講到錢都係冇辦法啦，正所謂為兩餐乜都肯制啊嘛，前世係咪先？咁但係最老土嗰句都係嗰句就係要心靈富裕啊，係咪先？即係錢現實有冇錢有時啲整定啊，但係心靈上嘅富裕就係人人都可以達到嘅，而心靈上面嘅富裕好簡單咧，就係唔好咁多要求咯，係咪先？你低要求咁啊，咩都舒服，咩都富裕啦，唔好即係咩都要買，咩都要高牌子，咩高級要咩牌子咁樣，心靈富裕好易達到啫。咁即係其實錢都係過眼雲煙啫，係咪先？正所謂一千幾百猶如垃圾咁，但係當然我都冇啦。咁但係過眼雲煙嘅嘢，咁無謂咁執着啦。咁第四就係愛與第三者啦，第四個主要原因。咁即係愛與呢啲嘢係唔可以接受嘅，冇辦法嘅。但係即係最近聽過一句流行嘅説話啦，即係唔係咁好聽嘅，就講10個男人咧就9個滾，剩翻一個就仲諗緊。但係我係唔認同噶，但係即係想講嘅、想表達嘅就係話咧，即係聖經裏邊有句嘢就叫我哋要遠離誘惑咁樣啦。所以要遠離誘惑咧就係即係連仲諗緊都唔好發生，就係
有咩嘢就係其實有時都係自己放出去訊息咁樣，咁要人哋約你單獨去食飯，唔好去咪得咯，咁係咪先？咁啊，即係有咩嘢帶埋個老婆去咁樣，即係人哋個女仔單獨約你帶埋個老婆去，好明顯啦，嗰個即係個姿態係咪先？咁大家夫妻相處就係咁啦，咁即係咁樣就可以 cut 緊啲第三者咯。咁最後尾嘅一個離婚嘅原因咧，就係冇辦法調和嘅差異啊，就係一個都好常見嘅理由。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冇話邊個對邊個錯，佢哋就係想離婚咯。咁淨係想離婚，即係冇乜特別理由，淨係想離婚。咁啊，即係喺美國就係呢個冇過錯嘅離婚啊。咁啊，即係有時有啲嘢係咩法律啊，或者係實際原因都講唔出口噶啦，已經。咁啊，想離婚都冇辦法。有時係去到咩個即係呢個位咁相處真係唔到嘅話，都冇辦法啦，真係。咁有時老土啲講句啦，有時睇啲劇集咧，即係尤其是日劇啊，好多係因為咩離唔到婚嘅，然後嗰個老婆又諗下計仔點樣去即係搞掂個老公咁樣。所以如果去到某個位真係唔得嘅話咧，咁就不如即係放手啦，冇辦法啦。咁咩事情都會過去噶嘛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原本咧就應該送一首會過去的俾大家，但係由於時間關係咧，就已經到呢個尾聲啦。咁啊，今晚就唯有多謝大家收聽。咁希望下個禮拜同一時間再見到大家啦。祝大家個愉快嘅週末。有咩嘢同我講呢？可以去呢個 Facebook 嘅樂城AM1430八度空間，或者去呢個短信去呢個626嘅2630480，我都會同你繼續對話，講完未講完嘅嘢咁樣嗰類啦。咁祝大家有個愉快週末，拜拜啦！